大家好，我係卑卑呢。咁呢集要講嘅係呢一隊，喂，屌嗱聲，希望之光隊嘅3隻都係天馬組成嘅，全部都係攻擊型。咁因為咧，特別喺限制模式嗰度，其實冇咩任何類型嘅陀螺啊，對住攻擊型係一個可靠嘅 solution 啦。即係換句話講咧，其實攻擊型對咩類型，最少都有得打下嘅，就算唔係必勝都好。好，首先係呢個流星天馬 DF105 R-Square。咁點解揀個咁矮嘅軸心咧？咁咪為咗打啲矮嘅陀螺，例如係爆神獅王啲配置咧，更加高嘅勝率。咁但係其實呢個105高度咧，打230 CS 都好夠噶啦。跟住呢個一個中等高度嘅配置啦。呢個叫咩啊？碧玉天馬 W145RF。咁打唔同高度嘅輸出都非常之可觀嘅。仲有一個咧，呢個係叫咩啊？山賊定乜嘢咧？香港好似叫山賊。就係山賊天馬90R 唔係 LRF。咁呢個就要配矮啲，因為咧佢嘅扣殺係非常之弱嘅。但係佢嘅水平攻擊同埋呢個上挑嘅攻擊都唔錯嘅。好，跟住咧，就會打幾場呢度呢3隻嘅對戰啦。係啊，仲有一點啊，就係矮啲嘅陀螺、矮啲嘅攻擊型咧，打返其他攻擊型會比較有優勢嘅。咁持久咧係流星天馬嘅一大敗筆嚟嘅。繩咧打呢啲輕量級陀螺，基本上唔可以全力拉。碧玉天馬贏咗，跟住流星天馬對山賊天馬。
其實佢哋基本上睇邊個先後手啫，所以其實兩個差唔多。好，跟住係碧玉天馬對山賊天馬。好，都係碧玉天馬贏咗嘅，就咁樣啦，多謝收睇。